喂，呢個好飲啊！呢個好飲真係。哦，得啦，蘋果醋買啲過年都好嘅。好好飲嘅真係。唔係蘋果醋，係蘋果汁啊！誒，好好飲嘅個蘋果汁。蘋果醋，蘋果汁好好飲嘅，19蚊嚿啊，19蚊嚿。酸酸地㗎，係咪酸？係咪酸酸地㗎？好好飲啊，真係。係咪酸酸地㗎？得你個屎忽咩？乜閪都唔識。阿小婉係咪酸酸地嘅你？酸酸地啊，酸酸地啊！誒，本來行去行魚嗰度會激到你死嘅。酸酸地仲好啊，唔係佢啊，咩啊？嗯，你飲啦，你阿生魚，你飲啦，飲完變生魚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飲完變生魚，買過一般我覺得幾好飲噶，寶，好過啲細路哥飲可樂啦。今年嘅生收晚晚，我同你講啊，真係噶，我話俾你聽，小丸，嗱，我話俾你聽嗱，我買個工作俾你，嗱，聽我先，你聽我講完先，要變超人，但係你飲咗，你飲咗蘋果醋。話今晚啊，仲有冇嗰個買6送6？蘋果醋變生魚話你自己人嘅，買啦，買咩啊？買，嗰個啊，紅酒啊，嗰個咧買6送6。有啊，呢隻嘢抵嘅，呢隻嘢你飲完呢個先。我想買大瓶自己飲咧。呢個咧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19蚊9已經8支啦，屌！哎呀嚟夠晒個，你飲咗呢個啊？飲住蘋果就變生魚，你就會變生魚噶啦，真係噶啊！變生魚輝真係好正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你買啦，你信得過我，我唔係呃你嘅，你而家。酸梅乾會變超人，但係蘋果醋咧會變生魚。如果你想變生魚輝嘅，你就為咗生啫，咪信啊！嚇，買幾箱？買幾箱係好好飲嘅，真係17份啊！係你我中意好似有個有個我哋有個99蚊9有4罐。食得油膩嘢多啊嘛，明唔明啊？真係好咧〜